大家好，又係我 Jason 啦。咁啊，今日睇到我喺架車度咧，咁啊，今日希望咧同大家出外啦。咁啊，平時都係見我一個人坐喺個室內度喺度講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出下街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出發之前咧就去講解一下。嗱，以我所知咧，而家其實有林林種種唔同品牌嘅充電站啦，尤其是喺新界區，因為新界區比較容易揾點咧去做充電站嘅，因為第一有嗰啲村地啦，亦都可以有一啲地鋪都有嘅，咁喺度工廠區啲地鋪啦。咁但係因為成本比較低嘛，咁亦都有一啲想做充電站嘅人士咧揾過我哋咧，喂，可唔可以幫你裝個快充啊？咁嗱，我哋做安裝咧，其實好坦白説，邊度都裝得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要作為一個營運一個電站咧，其實係有一啲嘅條款咧，你係需要符合嘅。咁第一，你嘅安全性啦，要符合機電署嘅標準啦。咁呢個咧可以遲啲拍片再講嘅。另外咧就係你必須都要同機電署攞牌照啦，要買保險啦。係啦，咁你嗰個地方夠唔夠電啦？嗱，你要有個額外或者喺笪空地入邊攞咁大嘅電咧，其實都要同電力公司咧或者機電署咧去申請。咁牽涉嘅工程其實所以咧，其實真係要揾到個好合適做充電站嘅一笪空地啦。我講如果係新界區都係可遇不可求，即係你又有夠電，你又要嗰度又有人流。第二樣嘢想講就係收費嗰方面啦。嗱，林林種種嘅方式嘅而家有啲係有儲值噶啦。嗱，我比較最中意呢樣嘢儲值就係點咧？就係你打一個 app 申請咗個 account 之後咧，你就自己入錢落去，入幾多都得嘅，有冇按金？儲值咧，咁就你儲100蚊，咁咪扣數，好似八達通嘅原理咪扣數咯。扣到冇你又要再儲值啦。或者有啲咧，佢哋譬如你個戶口得100蚊咧，咁你充電咧，你一路充過咗100蚊咧，佢會自己停嘅。係啦，佢唔會你話充200蚊等你翻嚟俾錢，唔會嘅。咁呢個我覺得幾好嘅，因為我用幾多咪入幾多，即係感覺良好啲，係嘛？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試下去逐一個充電站，我哋去睇下好嘛？咁我揀咗3至4個充電站啦，好冇？咁let's go！ 就話咁快咧，而家就已經嚟到咧錦上路柏龍嗰個下邊嗰個車站停車場啦。但係我第一次嚟呢度充咧，都係俾佢搞起碼半個鐘至9個字，我先知道佢想點嘅。係啦，咁咧嗱，我而家咧唔充電住，泊咗個車度先。我同大家出去咧睇下咧，佢門口嗰個收費模式。佢呢個收費模式咧係令我驚歎。港鐵嘅嘢咧，即係都屬於政府啦，係嘛？又屬於港鐵咁啦，係同一個 party 嚟嘅，係咪？佢哋就唔係揾一個營運商咧去營運佢呢啲充電設施嘅，咁所以咧就變相咧，佢哋就可以捆綁式收費。咩叫捆綁式收費咧？即係佢一個價錢就已經包埋充電同埋泊車。但係你問我咧，係有啲漏洞嘅，係啦，同埋有啲奇怪嘅。咁而家出到嚟門口咯喎，嗱，門口咧其實佢哋咧係有一個收費嘅表嘅，嗱，大家睇到啦。咁呢個收費表咧，大家睇到啦，佢中速咧7 kW 咧，時租咧係17蚊嘅 ，OK。但係記住呢度有個細字㗎，每半小時。嗱，我覺得呢樣嘢成日都係咁嘅，你又寫時租，但係呢度又每半小時，咁即係半小時租啦，係咪？我覺得呢啲字眼咧要更改，唔可以寫時租又半小時括弧，咁樣有啲誤導性嘅，我成日都覺得。咁你17蚊個鐘，唔係17蚊，係34蚊一個鐘喎。OK，咁如果你係轉乘嘅話咧，就15蚊，就平2蚊。夜泊咧係13蚊，再平2蚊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快速嘅話咧，就82蚊啦。即係你如果就咁泊入嚟，又唔搭港鐵，就82蚊一個鐘嘅，係啦，50 kW。轉乘咧就80蚊，夜泊咧就78蚊，係啦。嗱，另外呢邊你睇到啦，呢一邊咧就如果你唔充電嘅時候咧嘅收費嚟嘅。嗱，
如果呢度唔充電嘅時租咧係8蚊每半小時，如果轉乘咧係6蚊嘅啫，夜泊咧就4蚊。OK， 月租啊電單車600啊，唔關事。咁啊，你睇到啦，本來係8蚊、6蚊、4蚊、15蚊、17蚊、13蚊。OK， 咁大家睇到個分別啦。咁我同大家計一計條數咯。我哋講中速先啦，7 kW 17蚊半個鐘。如果你我當你轉乘啦，你大部分泊入嚟都係轉乘噶啦，即係15蚊半個鐘，30蚊，30蚊。佢原本如果我唔叉電嘅話咧，係6蚊半個鐘，即係一個鐘即係12蚊，30蚊12蚊，即係中間嘅差價係18蚊。18蚊其實即係話你充電用7 kW 咧，就一個鐘頭，我當佢真係差到7 kW 咧，咁就即係18蚊7度電，係啦，即係都2個幾嘅，2個幾啦。其實咧，你問我咧，如果喺政府嘅停車場嚟講咧，我覺得收費係偏貴嘅，係啦，因為而家市場上面咧，如果中速充電咧，有啲2個1、2個2都有嘅。另外呢個捆綁式收費唔好處係咩咧？譬如話咁嗱，你記住我轉乘就即係咩啊？即係我會離開呢個站啦，我會走啦，係嘛？咁我可能我出尖沙咀，可能我尖沙咀都半個鐘啦，來回都1個鐘啦。咁即係話我有機會咧，其實我如果我架車有一半電嘅話咧，可能我差2個鐘就差完，但係咧佢都係計緊17蚊半個鐘嘅，即係話佢唔會理你係咪差緊電。總之你有叉電，你就係17蚊半個鐘。唔好處就係，其實我冇用到你啲電，我都係要俾17蚊半個鐘咯。咁頭先計到2個半啊嘛，如果你用緊嘅話，即係話如果可能你只係差咗佢，我當3個鐘，7、3就係21 kW，但係你5個鐘頭先翻嚟嘅，咁你就會有，咁你除翻開咧，可能你俾成3蚊、4蚊1度電㗎啦。咁所以你問我啦，你入得嚟呢個停車場，而又轉乘，而你又覺得自己係會1日之後先翻嚟咧，咁就唔該你架車冇電嘅先好泊入嚟啦。確保咁就會划算啲咯。咁條數就有得計咯。好啦，咁第二咧，你睇多次啦，佢嗰個咧快速充電咧係80蚊，我當你轉乘啦，都係用中間嗰個去計啦，80蚊。咁本身咧，我哋每半個鐘係6蚊噶嘛，咁80蚊半個鐘，咁我哋以1個鐘頭計啦，1個鐘頭計咧，即係86蚊噶咯喎。呢個係每半小時啊嘛，86蚊噶咯喎。咁160蚊減翻12蚊，嚟148蚊。148蚊咧，除翻50 kW 啊嘛，嗱，佢而家提供最高咋嚇，50 kW。咁即係話咧，都差唔多3蚊3個幾嘅。如果轉乘，但係你要記住喎，其實你差得50 kW 嘅人咧，你係唔會轉乘嘅。點解啊？我架車而家有啲車，如果你話即係小型 SUV，可能都係60零度電。咁其實50 kW 咧，已經係佢架車8-9成嘅電量嚟㗎啦。咁你唔會0先入嚟叉㗎係嘛？咁如果你仲有2成嘅電，其實你唔使1個鐘咧，你就叉完㗎啦。咁你冇理由走咗去翻嚟㗎，都係嗰句啦。你只要插住咗支槍，或只要你嘟過張卡，咁佢就會計你80蚊半個鐘㗎啦。你2個鐘頭翻嚟咧，佢都係80蚊半個鐘。嗱，咁所以呢個係非常之唔划算嘅一個對我哋消費者嚟講咧，係一個唔划算嘅收費模式嚟。好啦，而家咧話咁快咧，我嚟到第二個點啦。咁而家我哋都差唔多去到啦，呢就係呢度啦。咁120K 嘅快速充電嚇，聲稱呢度嚇。咁佢就係咁樣，有個貨櫃，咁隔離有部機咁啊。嗱，再重申多一次啦，小弟係冇收廣告費㗎嚇。咁你先要 download 咧佢哋個手機 Apps， 然後進行註冊充值。嗱，呢個就係我一開始講話我最中意嗰個收費模式，就係充值嘅，係啦。咁佢充值你用幾多就充幾多，咁佢扣你幾多。然後咧佢就掃隔離呢一個嘅 QR code，然後先至掃完 QR code，
成功綁定充電器咧，先至將充電槍接入個車度嘅。嗱，所以咧每一個營運商都有佢少少唔同嘅嘢嘅。OK， 有啲咧就要大部分都係插咗架車度先噶嘛。呢個咧就係搞掂晒你先要插入架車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即管試下咯喎。咁呢度咧係有一個448嘅呢一個 Apps 啦，係啦，就撳呢一個啦。咁入咗去之後咧，撳呢個 QR Code呢個掣咧，就撳充電嘅。嗱，咁我咧成功綁定咗充電槍咧，咁咧就可以增值嘅。嗱，咁我可以先增值100蚊啦。咁佢增值咧，嗱可能我呢度唔係咁好啊，顯示咧大家盡量睇啦嚇。咁啊可以用支付寶啊、微信啊、credit card 俾錢嘅。咁我真係就中意用支付寶嘅，係啦。咁俾到錢之後咧，咁佢就會翻去啦。而家就因為我成功綁定咗啦嘛，就可以插落架車度啦。咁應該插落去咧，佢就會充電噶啦。嗱，插咗落去之後，咁你好明顯聽到呢度咧，就寫住正在啟動嘅，係啦，啲反光啊嚇。咁啊正在啟動。咁咧，手機 Apps 都寫住正在準備充電，咁就其實都我之前都試過用咧，其實個時間等待咧都 OK 嘅，因為始終咧你要大家理解啦，一個充電器咧就唔同你手機嗰啲充電，好多嘢一插噔噔咁樣嗱，唔係嘅，車嘅充電咧，首先我哋個完成咗 payment 咧，佢要透過一個叫 OCPP 嘅一個控制嘅一個程式咧，咁就控制部機話俾佢知，喂得啦，佢俾咗錢啦，可以踢着佢啦。踢咗之後咧，佢仲要同架車溝通嘅。正常嘅直流充電同架車咧，可能需要1至2分鐘嘅溝通咧，咁佢先至會開始充電嘅。只要夜晚呢度比較多嘅，夜晚比較多差，要排隊添嘅。咁你排親，你都要起碼差1個鐘或者半個鐘嘅時間。其實你個流量係好低嘅啫，同埋你以電量嘅收費噶嘛，你唔係多車就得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你多車都好啦，你一架車差82K 同2架車差82K， 你都係收咁多錢嘅啫嘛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即係你一架車差滿82K， 同2架車每架車差60K， 你都係收得咁多錢。咁所以咧，你問我咧就睇你自己成本咯，係啦。如果你本身係做充電器嘅廠商，或者你本身係嗰笪地嘅地主啊，或者你兩樣都係你嘅，咁其實會划算嘅，你成本夠低。但係如果你又要去租笪地，而你又再去買一個充電器，而你又唔識安裝，再揾人裝咧，嗱呢條數就好襟計。所以要睇翻你自己，其實即係成本點樣減低咯，同埋回本期一定長㗎啦。你諗下你2000幾蚊一日嚇，我當你2500蚊一日，咁一個10日即係25000係嘛？一個月都係講緊可能6、7萬蚊。咁6、7萬蚊，你仲有電費喎！你大家要記住啊！你唔好以為你咁樣充，我當你敷，你唔係3個幾袋晒嘅喎，你有個半起碼係電費嚟嘅，同埋你嗰個部機咧係會有一個損耗，要維修要保養。咁所以所有 click 卡拉嘢咧，即係當然都係一個無利嘅生意嚟嘅。咁但係喺呢一刻喺香港，坦白説唔係一個好好賺嘅一個生意。但係我都多謝，亦都真係衷心係佩服類似呢啲嘅小型嘅充電站商嘅，因為都叫做俾我哋市民方便啦。第二就真心就係佢哋願意投資，有人肯做，咁呢個業界先會開始蓬勃，係嘛？先至會開始有人關注，咁都真係多謝佢哋嘅。而真係我又充到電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呢個站就到呢度啦，我哋轉頭去多一個站，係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就到第3個充電站啦。咁咧佢喺邊度嘅咧？就喺元朗工業區一個私人屋苑嘅對面有一個商場，好似叫紅方咁樣嘅。嗱，咁佢叫精英充電站啦。精英我諗大家喺網上睇佢哋啲宣傳都有知嘅。咁我真係冇收廣告費㗎嚇。咁佢嘅方法咧，佢都應該係掃2維碼啟動，係啦，都係 download 個 Apps。咁小弟就唔試啦嚇。咁但係佢都幾特別嘅，呢個咧就係咧，佢係可以咧喺呢度咧用現金嘅，或者俾錢咧做咩咧？佢有部機嘅，
咁你就可以買一啲儲值卡咧。OK， 咁佢有500啦、1000啦、100啦，即係你如果唔想用 Apps 咧，咁你就可以買呢啲儲值卡。咁你買咗之後咧，就喺呢度俾錢，然後咧，咁佢就呢啲卡，咁然後咧，你就可以咧攞完嗰個卡之後咧，就喺度直接拍卡充電扣錢啦。嗱，我覺得呢一個係值得嘉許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可以有唔同嘅收費模式。120K 直流快充啊！咁應該即係咧，如果佢2支槍咧，以我理解就應該係每一邊就可以 60K 啊！如果你1支槍就應該係120K，應該就係咁，咁都算快嘅，係啦，咁都算快。咁但係奈何咧，佢就真係差得2架車。咁啊，最後啦，咁啊，同大家今日睇下3個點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喺頭先都解釋過啦，即係喺商業嗰度嚟講咧，你問我咧係難嘅，即係一個艱難嘅一個業務嚟嘅。其實都係充電咧，中速係平啲噶嘛，係咪？中速大約都係2個半、2個1、2個6都有嘅市價。咁啊快充咧平咧係3個1，貴啊3個6、3個7、3個8咁樣。咁所以你問我平1蚊嘅話咧，我啊其實寧願用中速嘅。同埋咧，其實我都唔明點解中速係會平咁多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爭1蚊喎，爭1蚊，其實講緊你3個幾，即係個毛利係爭可能30% 嘅喎。咁但係其實你嘅成本嘅毛利咧，以我所知咧，基本上你都係個半電費㗎啦，係咪？你快啲嘅充電器，其實你嘅電費成本唔會平咗，或者唔會多咗㗎嘛。咁所以就對我消費者嚟講咧，我中意用中速嘅咯。咁但係佢嗰 50K 有時我趕時間都會入去充一充嘅，係啦，係咯。咁啊好啦，今日咧嗰個資訊都比較多啊，又講得多比較充電站嘅嘢啦，希望幫到大家。希望你嚟緊如果想揸中電動車嘅你咧都可以幫到你啦，係嘛？今日嚟條片到呢度，咁啊中意呢條片嘅唔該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呢個頻道，好嘛？多謝晒。